Andy 哥話我個樣唔化妝好似春姑，啲都唔靚，真係要化。Andy 哥你真係好重要嘅一個人啊！你咁樣講我天都塌啦。Andy 哥哥為咗你，我決定去學化妝。大家都話適合泰妝，所以我特登去咗泰國揾個專業化妝師幫我化咗妝。你都知 Katrina 使咗錢，就一定使得好抵嘅。所以我錄低晒成個化妝過程，學晒佢啲技巧，再買埋佢啲化妝。跟住我呢個化妝潮擺，就跟住佢睇我可唔可以化到靚妝。我覺得你都一定得。我們開始啦。好，首先打好晒啲底。Foundation 佢用咩咧？佢用 NARS 同埋 Estée Lauder mix 埋一齊。好，粉底太貴啦，我唔想抌本去買。咁啱有個 Estée Lauder 嘅氣墊，我哋用住先啦。佢哋個底妝最緊要係護士啊，防水喺度又光觸嘅，同埋白。係啦，成日諗去泰國旅行，基本上見唔到白嘅泰國人。但我識嗰啲泰國明星全部都係白嘅喎。咁如果我做，我梗係做白嗰啲泰國明星啦，係咪先？講到明星呢條片絕對冇廣告㗎，但係某啲產品會喺呢排嘅直播嗰度買，所以如果你想都可以嚟講。佢哋做7就預約直播，好追到第一樣我抌重本嘅嘢。呢位化妝師非常中意 NARS 呢個最白嗰隻遮瑕液，但係因為我冇咩瑕疵，所以主要都係用嚟提亮啦。咁就跟住佢嚟提。嗱，我今次唯一嘅瑕疵係我黑眼圈，佢冇幫我遮，但我都幫自己遮下。哇！你睇呢個之前，呢個之後，係咪有少少改變？之前 NARS 嘅遮瑕液係好好咁樣融合咗佢個 foundation，冇嗰種棘住嗰種粉感。I approve, I really like it。跟住做腮紅，佢用膏狀嘅腮紅。就係 NARS，唔好玩我啦。佢冇俾廣告費，使我哋用 Hourglass，佢都冇俾廣告費，但係佢真係好好用，同埋可以根據你嘅喜好任意調色。係佢調出橙調嘅玫瑰花色。用完液體腮紅嘅好處就係仲有嗰種光澤感，又識得嚟又好自然。跟住就好重要嘅就係個鼻，陰影打得好嘅關鍵就係用膏狀同埋粉狀一齊嚟。打陰影要着重喺眼窩嗰度，喺鼻同眼嘅中間打個 C 字。注意嘅係呢度，鼻下面要留啲空位，千祈唔好畫埋條眉度，如果唔係會好核突嘅。跟住 blend 開佢，個鼻即刻立體咗勁多。你睇嘟翻個嘴先，我呢一期唔知點解係咁嘟嘴，真係好乞人憎嘅啫。跟住就用粉狀嘅陰影，我同你講呢個粉狀陰影啦。我記得嗰時我買極抵嘅，我係一個車嗰啲收息站上面買嘅，真係唔使100蚊。本身我想喺直播度買嘅，但係揾唔到佢。你哋睇下自己可唔可以揾到啦。於是就用佢咧加深多次我哋啱啱用膏嗰個地方。唯一要加嘅咧就係加條線喺鼻中央，咁樣會令到個鼻高啲嘅，我覺得。跟住就有一個啞色嘅高光粉咧，畫個細絲喺呢個我唔識形容嘅位，再加掃下山根同埋鼻頭，哇，好高啊！好，又要開箱我買咗嘅嘢啦，冇錯，絕對唔係廣告，但係又係 NARS。化妝師個色係咁噶啦，已經你睇下，原來係白色嘅，係一個眼部打底液。我心諗佢用到個包裝都係咁，應該唔錯啦，係嘛？但係點解係咪我用得唔啱？但係佢搞到我整件粉咯，真係卡粉嗰隻粉咯。Excuse me，睇翻張單要290蚊，亦都有可能係我唔識用嘅。OK，佢出嚟真係好多廢話，終於到隻眼啦。佢第一層色幫我打底咧，係用呢個眼唇都可以用嘅眼影膏，但係佢隻色係爆款，所以我買部單，淨係買到個好紅嘅，所以打隻唇用俾你睇啦。取而代之，我哋而家用個淺粉肉色去打底。我用唔知道，而用嚇一跳。你都見到隻色幾淺，覺得打到上眼，點解可以咁深嘅？平時唔係咁嘅，呢個 NARS 真係好顯色。嗱，有佢嘅功用嘅。跟住用個啞光嘅淺啡色，沿住上眼線同埋下眼線都掃一次，唔使太深，亦都唔使太淺，毫無功夫可言。你睇呢個我化嘅，呢個化妝師化嘅，係咪其實真係差唔多咧？跟住用個淺嘅閃靈靈啡色，可以大範圍少少喺你眼下面掃一條，將你平時條臥蠶填滿佢，用呢隻深色。跟住掃埋去上面嘅眼尾。我呢次發覺原來泰妝佢唔係畫條嘢喺個臥蠶下面，而係用深色少少嘅眼影填滿佢，跟住再用珠光色搽喺個臥蠶上面。我用嘅珠光又係 Fenty Beauty 老演員，記得搽少少眼頭 as well。之後眼影嘅最後用一個深啡色，掃少少眼尾位置就 OK 噶啦，又好滿意咁嘟翻個嘴。跟住睫毛咁梗係夾睫毛，之後搽眼睫毛膏。我唔係講笑，泰國啲眼睫毛膏都係好勁啊！我自己一直開嗰個睫毛牌子都係泰國度買嘅，大家一定要去買，超級好用。佢令到我啲眼睫毛無中生有，即係你話我搽到咁，其實普通人就係搽到咁噶，我已經好滿意噶啦。跟住我見到佢用鉗將我啲睫毛夾成一撅一撅咁樣，跟住大家嚟啦！泰妝嘅精華中嘅精華就係畫個眼角出嚟。佢係用眼影畫嘅，因為睇落去就冇咁生眼。具體手法都係睇佢啦，因為我發覺我真係 recreate 唔到出嚟，佢真係畫得好靚。你睇下佢畫完之後我嗰個表情，如果我自己都畫到嘅話，就唔係呢個表情。但係今次都勉強合格嘅，佢畫眼線唔使太粗，淨係填滿晒眼睫毛區區。跟住眼線尾段佢用黑色眼影幫我畫嘅，係水平線嘅眼線，畫得長過平時少少就得噶啦。泰妝嘅眉毛都係精髓 ，sorry 每一 part 都係精髓。佢用眉粉冇錯，我要用翻我嘅陰影粉，因為我慳啊。簡單掃咗個粗啲嘅眉形之後，佢就用到 brow wax。我唔知點樣形容佢啲 texture 啦，即係佢好似油性嗰啲耳仔入面嗰啲嘢。你唔好話真係呢一隻先會令到佢定型效果咁靚。跟住再用刀嗰啲眉筆咧，喺眉頭畫幾條毛。咁樣一睇點知我係冇眉梁先？啲人近睇都以為我天生野生眉啦。跟住眼睫毛方面佢係冇俾連接我嘅，所以我就俾我嘅連接給你們。記得上下睫毛都貼，咁你簡直係離泰妝好近啦。眼睫毛 is my life。跟住到個唇啦，佢就係用翻同眼影同一支，但佢嗰隻斷晒貨，但係我買咗另一隻色嘅嗰一隻。呢個價錢呢個質地真係冇得彈，我好中意。其實我都唔係好識畫唇，我填滿咗佢之後咧，就用掃開唇線嗰啲位已經好有 tight way 噶啦。泰妝係點樣可以做到又遮瑕又清透嗰種感覺？個化妝師話係散粉，淨係喺出油位置局部用散粉，啲面啊全部都唔用，你睇下就會有嗰種 bling bling 嘅感覺，又唔會好油。佢帶埋個混血 compound。嗱，認真，我覺得我自己畫得係好過佢畫嘅，係因為我比較了解自己。有冇少少接近尾啊？即係差唔多，差少少就可以同你一步啦，係嘛？哎呀，前面嗰個哥哥，我又由村姑變咗村花啦，仲係4朵花。如果大家中意泰妝又唔識化，大家嚟曼谷可以揾下佢化㗎。好啦，希望大家今期睇得開心，中意記得點翻個 like and follow，同埋預約直播。